裏邊化妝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最緊要帶啲咩咧？其實咧化妝品最緊要就手啦。咁其實用一啲 creamy 狀嘅嘢咧會比較好嘅。咁而我覺得咧，我發現一樣嘢咧就係咧最緊要預備一個杯嘅。其實呢個杯咧係咩嚟嘅咧？佢係一個沙律醬嘅樽，我食完沙律醬用剩嘅樽啦。咁咧佢咧就可以咧將呢啲化妝品咧就擺晒喺裏邊啦。佢咧其實係叫 soft focus 咧，咁其實咧就係就係咁樣嘅。咁咧佢咧有啲色啦，咁咧可以咧幫你咧就遮咗個毛孔，係好薄㗎。佢咧原來咧搽咗咧可以咧唔使搽乾粉。咁雖然咧話一個極速妝咧，但係你都唔可以馬虎呢個輪廓嘅。咁咧其實咧雖然我塊面咧就唔係好肥啦，但係咧我都會咧做啲陰影嘅。呢個咁樣啦，可以我就會用呢個肥肥地嘅呢個brush stick 啦，係啦，咁啊打交叉係最好。咁咧就做眼妝啦，咁我咧就會用一個liquid 眼影啦，點解個眼皮唔成？好啦，咁而家咧就要畫眼線啦，眼線都畫埋啦，精神咗好多啦。咁但係仲爭啲咩咧？就係咧爭個眉啦，個眉咧就好似冇咗兩邊。咁最後咧就係要搽翻個唇膏啦。咁其實咧我已經咧化妝之前已經搽咗呢個潤唇膏打底啦。咁但係咧我今日就揀咗呢個咧。但係咧，我咧就化完個妝啦，咁咧而家出嚟曬下陽光先。今日咧非常之好天啊，咁咧我咧好彩用咗個控油底霜咧，咁就唔會油光滿面啦。咁雖然咧呢個妝咧就好似咧唔係我平時咧咁用嘅鮮色嘅嘴啦，但係咧我覺得咧因為夏天咧始終咧都係會着啲比較淺色嘅衫啦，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個妝咧就非常之百搭啦。咁幾時襯咩衫咧都可以用到嘅，咁非常之。